如果我問你哋，咁知唔知道有啲咩 exactly 有啲咩問題會壓力會令到發生咧？咁可能未必個個都知道咯。咁我就覺得，尤其是咧，即係喺香港嗰個社會嗰個生活習慣啊，其實咧，我成日都見到有好多人係遇到呢啲問題。咁而家就分享有少少可能喺嗰個生活習慣裏面嗰個習慣點樣可以調理翻保護嗰個壓力，唔好傷害我哋自己咧。咁依家就開始啦。好，得，好揾到。係啦，咁我先解釋下嗰個micronutrition， 即係我而家用緊嗰個 science 咧，就同普通嘅即係微觀營養學同普通嘅營養學咧有啲咩特別嘅分別咧？咁第一咧，我哋係一定係度身訂做嘅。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每個人嗰個即係可能大家都試過有啲即係去啲飯堂啊，定係去返學嗰陣時啊，嗰啲飯堂，即係大家都係試過個個食嘅餐都一樣啦，係咪啊？咁食個餐嘅一樣，係咪代表個個都即係如果尤其是嗰啲餐係嗰啲餐單係俾嗰啲營養師設計出嚟㗎？咁食咗之後，咪應該個個都冇問題咧？定個個都如果有問題嘅話，咪同一個問題發生咧？咁因為個個食嘅嘢一樣啊嘛。咁其實唔係嘅喎。點解咧？因為其實每個人都唔一樣。我哋嘅基因啦，我哋嘅性別啦，我哋嗰啲荷爾蒙啦，我哋嘅吸收能力啦，我哋嗰個消耗啦，瞓覺點樣瞓覺係瞓得幾多咧？跟住同埋一個壓力點樣控制咧？呢啲嘢其實全部都係唔一樣。所以咧，我哋一定要係度身訂做咁樣配翻。即係我甚至如果如果聽日我喺度轉咗份工，我去咗我生活習慣又改咧，咁我食嘢習慣亦都要改嘅喎。所以如果係兩個人咧，仲個分別仲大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嗰個我哋睇嗰個功能性嘅。平時咧我哋講營養嗰陣時咧，成日都講卡路里啦。但卡路里其實咧係淨係指能量，即係 energy 啊。你帶幾多能量俾個身體啊？你自己消耗幾多能量啊？咁呢個就係能量。問題就係而家能量咧，唔係我哋最主要問題，因為其實咧，通常你哋知啦，卡路里我哋通常太多㗎嘛，我哋唔係而家社會冇乜人係唔夠卡路里，除非真係有特別病啦。但係咧，反而咧，如果你哋睇到，就算係嗰啲可能有啲人見到好肥啊，有好多係啦，你即係個卡路里一定係唔會少得滯啦。但係你睇佢嗰個細胞嗰陣時咧，細胞其實基本上係同非洲一個國家某啲國家嘅人打仗嗰陣時嗰個細胞一樣，即係唔夠營養。咁你話點解會唔夠營養咧？太多卡路里，但係其實因為睇功能咧，細胞嘅功能咧。係要睇啲微量元素嘅，唔係睇卡路里嘅，所以我哋就睇功能。第三樣嘢咧就係我哋可以喺預防嗰度做多嘢，就因為我哋度身訂做咧，同我哋係睇功能性咧。我做就平時做嗰啲 check 咧，我都亦都係唔會淨係睇嗰個 result，我都會睇下嗰個人嗰個生活習慣啊，平時食嘢習慣啊，佢有啲咩問題，兩樣一齊配合嘅。所以就可以喺預防嗰度咧做到嘢。好啦，咁我就講到呢度，就要介紹下我哋嗰個神經系統啦。咁神經系統咧，基本上就係我哋嗰個 autopilot 嚟嘅。如果我問下你哋嗰個你用個腦想控制個心跳，控制到？如果問你你係咪成日要諗住我個胃啊要喐啊要消化，我腸啊係要消化，唔係噶嘛，係 autopilot 嚟嘅，即係佢係自己嗰個神經系統自己控制住呢啲內臟所有呢啲功能。
係啦，你見到啦嗰隻眼啊、心臟啊、胰臟啊、胃啊、腸道啊，全部都係控制住嘅。咁呢個神經系統咧，我成日都講好似可以好似揸車一樣咁樣嘅。有一邊咧，我哋叫做嗰個交感神經啦，係加快嘅、加速嘅。即係如果你做運動啊，咁你個心咪跳得快啲咧，咁呢個就係個神經系統控制住嘅。咁反而咧，你好似揸車咁，你唔可以淨係開快㗎嘛，你一定要減慢嘅。咁減慢嗰一部分咧，就係叫做一個副交感神經啦，叫做 parasympathetic。咁其實咧，即係例如咧，我哋呢個神經系統要嗰個 balance 個平衡咧，要好好啊。個交感神經、副交感神經，好似你揸車一樣咧。你有時咧要開快少少，有時咧要減慢少少，咁你先至可以揸到車噶嘛。咁我哋個身體一樣啊，佢睇個神經系統一樣，佢會睇嗰個環境嘅反應咧，就有時要加速，有時要減慢，係咁樣做嘢。咁我哋咧嗰個壓力，平時我哋講壓力啦。咁其實咧壓力咧，就會令到我哋嘅神經系統有個特別嘅 reaction。咁例如咧，如果你過馬路，你突然間有個大貨車衝埋嚟，你冇時間諗嘅，其實個神經系統咧就會霸住你嗰個路，就會等你第一提升你嗰個交感神經，你個反應就要快，你嗰個皮質醇即係個荷爾蒙啦，緊張嘅荷爾蒙就提升，你嗰個血糖咧提升 ，OK， 咁你可以反應快啊，你可以即刻喐，即刻避開嗰個大貨車，係咪？但係咧嗰個大貨車過咗去之後咧，咁嗰個危險性就冇咗啦，嗰個人就可以嗰個神經系統就可以平衡翻自己，正常翻。咁呢一個方法咧，其實係如果冇咗呢一個 mechanism 咧，我哋其實人類已經係絕咗種好耐㗎啦。OK， 已經係救咗我哋好多次㗎啦。所以咧，你問我嗰個 stress 啊、壓力啊，其實係好定唔好咧？其實都好似所有嘢咁，太多就唔好啦。但係你一定係要嘅。如果唔係咧，你自己嗰個即係你突然間有危險嗰陣時，就唔識得點樣反應。咁呢度就可以俾你睇到，其實咧啱啱講嗰個情形咧，就係喺呢一個地方度，即係咧一個健康神經系統同埋個壓力嗰個反應。咁你呢度見到咧，其實咧即係突然間有危險嗰陣時咧，嗰個身體突然間用嗰個叫做 magnesium 啦，即係嗰個鎂啊，就用得好快啊！所以你見到佢一用，跟住就跌，係咪？但係咧，嗰個危險性走咗之後嗰陣時咧，嗰個 magnesium 就正常翻。而家問題咧，即係 magnesium 係個鎂咧係好緊要嘅，因為我哋身體係所有細胞、神經細胞係用佢好犀利啦。肌肉啊、做能量啊，所有嘢都係用 magnesium。問題就係咧，我哋而家嗰個社會就係一個長期一個 chronic 嘅壓力嚟嘅，即係唔係突然間避開咗大貨車咁就可以放鬆，係日日翻工，可能日日都要有好多唔同嘅問題要面對啊，咁個壓力咧就維持啊。咁呢個壓力維持嗰陣時咧，即係你一個鎂一路跌，跟住佢冇得補翻喎。咁如果佢唔夠個身體唔夠鎂，你入咗去呢一度咧 chronic stress 咧就已經係去到嗰個身體捱住嗰陣時嗰個狀況。咁佢去捱住啦，咁你自己都唔知。但係咧嗰個鎂就一路越嚟越跌。咁個身體點啊？身體就想放鬆啲啦，冇繼續咁緊張啦，佢就會提升一個叫做血清素 serotonin。血清素我相信你哋都有聽過，係一個
叫開心嘅荷爾蒙，即係佢又唔係荷爾蒙嚟嘅，係叫做一個 neurotransmitter， 但係你當係個腦嘅腦用嗰種荷爾蒙啦，佢就會令到你個人可以放鬆啲啊，可以冇咁多嘢諗啊，可以係啦輕鬆啲啊。咁我見到個血清素提升，跟住希望嗰個身體可以放鬆啲，但係咧因為個環境冇變到啊，咁個人一路都係咁緊張，嗰個尾繼續跌啦，咁有去到一段時間咧，見到個血清素佢都開始跌，咁血清素又跌啦，你見到多巴胺都跌埋啦，咁基本上去到呢度咧，身體已經捱得好辛苦啊 ，OK， 咁佢就淨係靠一樣嘢，個神經系統就係靠一樣嘢可以頂住佢，可以捱住，就係叫做頭先講過嗰個皮質醇啊，即係嗰個 stress 嘅荷爾蒙啦，皮質醇一路升，即係成個神經系統淨係靠住呢個皮質醇頂住咯喎 ，OK， 因為嗰個其他嘢全部跌晒，咁個皮質醇一路升，不過有一段時間咧，個身體真係捱唔到做唔到個皮質醇出嚟，個皮質醇一跌咧，個人就去到嗰個叫做 burn out 啦。OK， 即係 burn out 就真係你真係翻唔到工，你真係基本上起唔到床。好多嘅人有抑鬱症咧，都係嚟到呢一度 burn out。OK， 即係冇晒動力，冇晒樂趣。係啦，淨係係啦，即係基本上係攰到犀利。我見到咧，即係我見到其實試過有啲人去到呢一度嗰個狀況嗰陣時咧，嗰個交感神經同副交感神經兩邊都跌晒。咁所以其實咧好緊要，你知道你而家咧嗰個 stress 個狀況去到邊一級，你先至可以知道點樣調理佢。咁我哋平時咧有用一部機就可以即係佢 check 好多嘢，但係其中一樣嘢就可以 check 到個神經系統嗰個平衡咯。咁呢度咧就見到其實我用嗰部機咧就睇到嗰個神經系統，呢度就睇到個交感神經，呢度睇到個副交感神經啦。咁其實香港有好多人咧，我見到都係呢個狀況，即係本身嗰個神經系統同埋即係嗰個神經系統嘅平衡。交感神經、副交感神經嘅平衡好好咧，就嗰一點就喺中間嘅，即係嗰個平衡就喺中間。你見到而家佢移咗位啊？移咗位嘅意思咧，即係你見到咧嗰個交感神經即係加快嗰部分啊，加速嗰部分咧太快啊。OK， 跟住嗰個減慢嗰部分咧就減唔到慢。咁去到呢度嗰陣時咧，其實咧好多人自己唔知唔覺啦，但係其實咧個身體已經捱緊啦，好似啱啱睇個圖嗰陣時咧。咁點解我擺咗個鎖喺度咧？因為其實咧，呢個得意，因為我有好多教練係朋友嚟嘅。咁其實咧佢哋幫人哋減肥咧，咁佢哋減肥嗰陣時咧，有時有啲客人其實佢哋最驚嗰個情況就係咁樣，有啲客人過嚟，佢哋食嘢跟晒佢哋講啊，即係計晒卡路里啊，運動咧都做晒佢哋教練叫佢哋做，但係咧減唔到肥，點解咧？因為佢哋嗰個神經系統嗰個狀況去到呢一度啊。咁我呢度可以再解釋俾你睇，其實咧你嗰個神經系統去到呢度嗰陣時咧，嗰個血壓啊會容易提升啊，個心跳又快啊 ，OK， 仲有喎，你個身體咧就算唔食甜嘢咧，佢都會自己做糖出嚟啊，即係你哋平時食啲蛋白質嗰啲氨基酸咧，佢就會轉做糖出嚟啊。所以咧本身有三高問題嘅朋友咧，咁就如果佢再加上係呢一個神經系統嘅問題咧，即係好似你火燭，你再淋一碗嗰啲滾油落去，咁佢爆炸，即係咁嘅意思啊。所以第一件事咧，其實見到一個咁樣嘅狀況出現咧，係要調理呢個問題，要打開咗個鎖先啊。你打開咗個鎖，你先至可以 take care 其他嘅問題。嗱，我呢度亦都俾你哋睇啊。呢度喺我部機度見到咧，平時咧
呢一 part 就係個神經系統，你見到全部綠色，即係個神經系統嗰個功能係健康啦。跟住呢一紮咧就係個神經系統控制住嗰啲器官嗰個功能。你見到全部咧正常嚟講咧，全部都係綠色，嗰啲功能全部都正常。你見到一個好似頭先嗰個情況咁樣，嗰啲人嗰個交感神經太犀利咧，你見到神經系統喺度啦，跟住你見到呢一粒咧冇一度綠色嘅，你見到啲功能一係就太慢，就好似嗰啲眼啊容易眼乾啊 ，OK， 但係咧嗰個心跳啊好快啊，個肝啊亦都係 push 到佢好辛苦啊，所以有啲人啊就話：點解我喺度我唔明白啊！我瞓翻覺咧，我心突然間砰砰砰砰跳咧，我好驚啊！我唔知係咩，我就要走去睇個心臟科醫生啊。咁心臟科醫生就睇，如果你個心臟正常，嗰啲功能都正常喎。咁其實咧就係要喺嗰個神經系統嗰度處理，唔係喺個心臟度處理。呢度亦都俾你睇啦，我部機亦都係睇到嗰個皮質醇去到升到幾高啦。如果見到皮質醇太高嗰陣時咧，其實會產生好多問題。第一咧，好似我頭先講咧，提升個血糖啦 ，OK， 血壓啦，嗰個血清素又低咗啦，嗰個人嗰個集中嗰個 focus 啊，集中唔到啊，跟住同埋再一樣嘢咧，就係個皮質醇太高嗰陣時咧。佢會 shut down 你嗰個免疫力嘅 ，OK？ 你見到免疫力呢度俾佢 shut down 咗，好似有好多做好多運動嘅朋友啦，好 intensive 啦，佢哋做完運動之後嗰3-4個鐘咧，好容易去感冒嘅，因為咧佢哋啱做完運動嗰陣時咧，嗰個皮質醇升到好高咧，佢哋有幾個鐘嘅時間咧，嗰個免疫力係好低嘅 ，OK？ 所以呢個一樣，你長期個壓力太大咧，你嘅好容易病啦，唔單止病啦，但係就算你病咗嗰陣時咧，仲要好長嘅時間先至可以恢復翻。咁而家講埋嗰個腸道咧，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咧嗰個腸道係第二個腦嚟嘅 ，OK？ 因為咧其實好多方法嗰個腸道會影響嗰個腦啊！而家咧我哋仲知道嗰個腸影響個腦咧係大過嗰個腦影響個腸嘅而家。尤其是通過啲益生菌啦，我哋成日都講益生菌啦，益生菌係會你知唔知80%嘅啱啱講嗰啲血清素咧，其實80%都係喺腸道嗰度做出嚟嘅。所以點解你通常有嗰啲抑鬱嘅人咧，佢哋好多時都係有腸道嘅問題嘅，即係可能佢肚瀉啊、便秘啊，定係消化有問題啊，成日好多時有呢啲咁嘅狀況出現。仲有咧嗰個腸道係有佢自己嗰個係唯一一個器官有佢自己嗰個神經系統嘅 ，OK？所以咧，其實嗰個腸道嗰個健康係絕對係影響嗰個腦嗰個腦嘅個情緒啊。咁你見到呢？你嗰個神經系統太犀利，即係平衡失去咗嗰陣時咧，你就會影響個腸嗰個健康。即係你知咧，你平時好急嗰陣時咧，我叫你食個包，你都唔想啦，你個胃都揦住，你都食唔落啊。OK， 咁所以其實個神經系統控制嗰個消化能力咧，你要消化得好，一定要個人係放鬆 ，OK， 一定要減慢，你先至可以消化得好啊。好啦，我再講埋呢度啦。咁係啊，我哋其實咧有危險嗰陣時咧，我哋其實有小腦咧就會，即係個小腦係我哋嗰個，即係一有危險咧，其實佢就攞翻，即係佢就做翻老闆，佢控制住個身體。OK， 我哋成日諗住我哋嗰個大腦啊，好聰明啊，咩啊，咁其實咧一有危險，一要做翻啲正經嘢嗰陣時咧，個小腦就出嚟啦，就話係我老闆，我係個老闆。你要聽我攞翻嗰個，即係我控制翻嗰個身體。
咁其實咧，呢有危險嗰陣時咧，本身我哋嘅小腦會有3個反應。每個人未必一樣。咁第一個反應咧，即係如果你有個危險咧，即係如果你突然間有隻狗啊撲埋嚟啊，你如果有支棍喺度，你咪拿住嚟打，即係 fight back，OK，打翻走嗰個危險。第二咧就係如果你唔夠打，咁你咪要逃走啦，係嘛？咁你就要跑走路咯。跟住第3個反應咧，就係你見到咧有啲即係可能有時你見到揸車有啲動物啊過馬路嗰陣時，跟住見到架車走埋嚟咧，佢嚇一嚇，跟住停咗喺度唔喐。定係咧人哋咪同你講話，如果有個紅人嚟攻擊你炸死就得㗎啦。即係有啲動物咧係炸死嘅，即係唔喐，跟住扮死，跟住就希望嗰個，即係如果你又唔夠打，你又跑唔喐，咁你咪唯有炸死唔喐咯。咁呢個亦都係一個 strategy 嚟嘅。咁呢3個反應咧，其實亦都係一樣嘅，已經係救咗人類咧預防嘅絕種咧，已經係救咗好多次㗎啦。問題就好似而家咁，我哋嗰個生活習慣，我哋而家呢個社會咁咧，我哋嗰個壓力，我哋個危險性咧係一路貼住嘅，即係唔係我避開咗大貨車跟住就冇事。我哋日日咧都要返工，我哋日日咧都係要對住好多唔同嘅壓力問題啊。OK， 你家庭上都一樣。咁所以咧，其實你嗰個老闆過嚟同你開會嗰陣時，你冇理由喺度話好煩啊，打佢一拳啊，冇理由噶嘛，係咪？咁所以你就要 hold 住自己啦，忍住，跟住你慢慢咧就會變成 anger 咧，即係好燥啊 ，OK， 好成日好嬲啊，有呢啲咁嘅情緒問題。咁本身嗰啲人係想逃走咧 ，OK。咁佢哋逃走唔到，因為你每日喺度人哋開緊會，跟住話我唔要啊，我即刻走人啊，唔得噶嘛，你都要 keep 住喺度。所以咧，你 hold 住咧，你慢慢就變成叫做 anxiety 啦。跟住咧最尾咧，即係有第3個反應，即係炸死嘅反應咧。咁你即係有老闆嚟揾你嗰陣時候，有啲嘢要做啊，唔得，我死咗，就唔得噶嘛，係咪？所以咧，慢慢咧。你慢慢就變成我哋叫做抑鬱啦，抑鬱症啦。咁而家咧已經係有好多 publication 啊，講俾你知咧，其實因為我哋暫時講咁多嘢咧，仲未去到病態，但係咧長期壓力咧，你見到係會產生啲心臟病啦 ，OK， 糖尿病啦。啱啱講，因為個血糖咧，你就算唔食甜嘢，你都會自己做翻啲糖出嚟啊！呢度你亦都見到有cancer 啊，係咯，同埋腸道啲病啊，都係會發生㗎，即係 LBS 啊呢啲腸道問題啊。咁講翻下我哋少少點樣可以預防呢啲問題啦。第一咧，我哋 multi-dimensional， 即係我哋中意咧就唔係淨係靠一樣嘢去解決嗰啲問題，因為其實咧見到大自然咧永遠都唔會有一樣嘢係唔會叫你即係會改善你嘅問題，但係又唔會叫你改任何嘅飲食啊，又唔使叫你瞓多啲啊，又唔使叫你做運動啊，冇嘅。OK， 我哋要喺唔同層面咧做翻啱少少嘢咧，咁就會好啲啦。咁第一樣嘢咧 chronobiology 即係咧喺食嘢度，我哋可以改個時間同埋改食啲咩咧？第一樣嘢咧，我想講翻我哋一部機咧係可以 check 到嗰個神經細胞嘅反應嘅。OK， 即係你哋喺腦嗰度咧，如果個神經細胞嘅反應太犀利咧，會有啲咩情況發生咧？即係例如咧，你有少少光就已經覺得好殘眼啦，你有少少聲就已經覺得好嘈啦。跟住同埋呢啲情況嗰陣時咧，你哋嗰個即係好容易俾嗰個壓力刺激到啊，好容易太緊張啊。咁點解會發生咧？第一樣嘢咧就係
有食物係有一樣嘢係會令到個神經細胞反應太犀利，呢樣嘢就係味精啦。OK， 咁味精咧，你見到味精係會令到嗰個神經細胞突然間即係你有少少 stimulation 就已經個反應太犀利啊！但係咧，你見到其實味精咧有好多產品都係有嘅。OK， 通常都好多啲加工食品啊。OK， 嗰啲蛋糕啊、餅乾啊，甚至你哋出邊食有好多嗰啲汁啊、嗰啲湯啊，都係好多味精嘅。咁你第一樣嘢咧就係即係你要減少嗰啲味精啦。其實咧呢個問題已經係即係好耐已經知道嘅，即係你見到美國60年代嗰陣時咧，有啲人食完嗰啲中餐廳之後咧，好多人覺得又頭痛啊、頭暈啊、唔舒服啊，佢哋就叫咗呢一個 syndrome 叫做Chinese Restaurant Syndrome， 係啦。咁我就問你，咁你平時啲人緊張嗰陣時，佢哋會食啲咩咧？係咪？佢哋通常都係會食呢啲，即係可能薯片啊、朱古力啊，即係蛋糕啊，即係食啲加工食品，因為佢發泄啊嘛。但問題就係你越係食咧，你個人就係越係容易俾嗰個壓力受到刺激。咁我哋咧就會建議食翻啲健康啲嘅 snack 啦。例如咧食翻啲即係嗰啲berries 啊、士多啤梨啊 ，OK？ 點解咧？因為係啦，因為咧嗰個佢哋裡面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多酚啦，可以保護神經細胞啦，保護抗氧啦。你平時咧下午茶嗰陣時咧拿一紮嚟食咧，其實已經係好好噶啦，佢可以提升你嗰個對壓力嗰個個敏感性。第二咧，攞一紮嗰啲天然啲嗰啲 nuts 啦，即係好似核桃啊、杏仁啊，下午茶嘅時間唔使多嘅。點解下午茶嘅時間咧？成日講，因為其實咧下午茶嘅時間即係4、5點嗰陣時咧，就係最需要提升血清素啊。咁你趁住呢個時間咧，你其實食少少嗰啲 nuts 咧，佢就會有機會提升你嗰個血清素，同埋嗰個時間又係啱嗰個就又係啱血清素嘅時間咧。所以其實係好好嘅。我仲有擺埋嗰啲黑朱古力啦 ，OK？ 黑朱古力啊，即係嗰個起碼七成黑。咁黑朱古力其實好健康嘅 ，OK？ 佢亦都有佢亦都可以帶翻足夠嘅鎂啊，都似啲 nuts 咁足夠嘅鎂俾個神經細胞啦，同埋咧support 嗰個腎上腺啊。OK？ 腎上腺就係做嗰個皮質醇嗰個器官啦。OK， 咁就呢個係少少 tips， 但係好好嘅例如tea time 啊，可以食幾粒嗰啲 nuts 定係黑朱古力。跟住咧呼吸咧，亦都可以調理嗰個神經系統啊。如果我問你哋平時係啦嗰個即係喺一個生命裏面嗰個心會跳幾多次咧？差0次80。個標準少啲，係啦，即係係啦。咁其實你見到咧喺動物嗰度咧，其實係15億次，唔理邊隻動物，即係啦，你嗰隻老鼠啊，定係嗰隻大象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隻老鼠咧見到佢1分鐘裏面咧個心跳1500次啊，咁佢就活2年。嗰隻大象咧，佢1分鐘裏面嘅心跳就跳30次，佢就活35年。OK， 咁即係其實咧，你嗰個心跳得幾快，其實直接同你幾長命有關嘅。OK， 所以其實咧，點解要調理神經系統？就因為你可以調理翻嗰個心跳啊！咁而家問你哋啦，咁既然係咁咧，咁我係咪應該做運動啊，定唔應該做運動啊？應該啊？點解啊？增加你即係抗血壓同埋增加你速度。你增加嘅速度，你咪短命咯。唔係，但係過咗之後，你個跳躍慢咗。係啦，very good。
係啦，因為咧其實你做運動嗰陣時，當然你做運動嗰陣時，你個心會跳得快，但係咧你始終都係個心臟係個肌肉嚟㗎嘛。你越練佢咧，你嗰個心臟嘅功能就越大。你每一次即係因為平時做運動嘅人咧，個心臟泵一次咧，可能等於你個心臟泵2次嗰個血㗎喎。所以咧你平時做慣運動嗰陣時咧，你個心跳係慢嘅。OK。嗱咁呼吸咧，其實係可以調理翻嗰個心跳嘅速度咯。如果我直接叫你用個腦去控制你個心跳，你控制唔到啊嘛，係咪？但係咧，呼吸咧就可以幫到啦。點解咧？因為其實當然你個神經系統亦都控制住你個呼吸咯。即係例如咧，你瞓覺嗰陣時，你唔使成日諗住呼吸噶嘛。但係如果我而家叫你hold 住啖氣5秒鐘，你都 hold 到噶嘛，係咪？所以其實咧用呼吸嚟講咧，係可以影響到個神經系統。你影響到個心跳咧，你就影響到個神經系統㗎啦。咁你亦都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平時吸氣嗰陣時咧，咁吸氣係用嗰個交感神經係 stimulate 嗰個交感神經。你呼氣嗰陣時咧，係會 stimulate 嗰個副交感神經嘅。所以平時如果你我平時成日會建議啲人用翻個 Apps 睇住個節奏嚟呼吸咧。你嗰個你如果想減慢嗰個心跳，如果想個人係 relax 啲啊，冇咁緊張咧，你呼氣嗰個時間咧要長過你吸氣嘅時間嘅。咁呢度有個好嘅方法咧，即係例如咧吸氣4秒鐘，跟住呼氣7秒鐘，跟住就 hold 住啖氣8秒。咁你連續做3分鐘咧，咁嗰個交感神經就可以平衡翻啦。係啦，咁你全日嗰個即係嗰個壓力都可以釋放翻出嚟。咁其實有啲好嘅 Apps 免費嘅，你哋亦都可以睇住嚟做。因為你其實最主要咧，唔係你吸幾多氣，係真係個節奏啊！你而家好明白。跟住咧而家我哋講下少少movement 嗰度，我唔敢講運動啦，但係你哋平時有冇見過咧嗰啲貓啊？佢哋做嗰啲貓功咧，即係我哋成日講 stretching， 其實佢哋唔係做緊 stretching， 佢哋叫做係嗰個 pandiculation。佢點解咁做咧？其實所有動物都會做嘅，即係甚至嗰啲蛇啊，佢哋都會識得做嘅。咁其實佢哋做嘅原因咧，就因為我哋平時咧嗰啲筋膜啊，會儲埋好多嗰啲壓力啊，嗰啲 tension。咁嗰啲動物咧，喺佢哋 DNA 嗰啲基因已經係有呢個功能㗎啦，佢哋識得自己做嘅，一生出嚟就識得做啦。佢就會咁樣做一個即係拉一拉，做嗰陣時咧，佢就可以釋放翻喺嗰啲筋膜嗰度儲埋咗嗰啲壓力出嚟啊！咁佢哋到時咧就可以保護住佢哋嘅神經系統咯，冇俾個神經系統俾佢咁容易，俾個壓力咁容易影響到咯。咁我哋咧點解而家唔做啊？點解我哋而家少做呢啲動作？因為你諗下，你平時翻工嗰陣時，咁你無端端咁老闆一入嚟，哇！你偷懶，你真係覺得好唔好意思啦，係嘛？但係其實咧係好好嘅，因為咧我哋而家其實成日坐喺嗰個 office 度啊，即係每一日坐7個鐘啊8個鐘啊，其實我哋嗰個身體，我哋 DNA 係唔習慣坐咁耐唔喐嘅 ，OK？ 所以其實咧你我都會建議咧即係你坐每45分鐘咧就做一做 ，OK？ 即係好似少少好似打喊路嘅動作咁，即係係啦，大家可以做一做。咁其實咧已經係好好嘅，可以釋放翻個壓力出嚟。係啦，keep 住呢個習慣係一個好嘅習慣嚟。我講埋少少 sound wave therapy 啦，咁用個聲音嚟調理我哋嗰個神經系統啦。
我哋本身有部機咧，係個 headphone 嚟嘅，耳筒嚟嘅。佢就會播一個音樂，呢個音樂咧就特別嘅，因為其實咧每隻耳仔嗰個 frequency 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其實咧我哋本身個腦咧有唔同嘅電波，有唔同嘅叫做 brain wave 啦。即係你見到嗰個 brain wave 叫做 beta 咧，就會係提升你個多巴胺啊。你翻工嗰陣時啊，集中啊，要做嘢啊，你個 brain wave 就係呢度，你見到 frequency 咧係好快嘅。跟住咧你放鬆嗰陣時咧，嗰個腦個 frequency 咧就開始慢翻啲啦。呢度 alpha 啦，去到 theta 就係提升嗰個血清素啦，慢慢準備瞓覺啦。跟住你瞓着嗰陣時咧，就去到 delta 㗎啦。OK， 咁呢部機嗰個原理咧就係你聽嗰陣時嗰個音樂咧，每隻耳仔嗰個 frequency 有少少唔同。OK， 一個快少少，一個慢少少，咁就你自己聽嗰陣時咧就冇感覺嘅，你淨係聽到個音樂。但係你個腦聽到嗰陣時咧，佢自己就會計翻嗰個分別出嚟，跟住佢自己就會做翻呢一個 frequency， 即係爭咗呢個 frequency 出嚟。咁你咪有個方法可以控制住嗰個腦嗰個電波，嗰個 brain wave 啦。咁呢個叫做 binaural beats。binaural beats。OK， 咁就呢一個我就會建議，即係如果啲人嗰個神經系統太個平衡失去咗太犀利咧，我都會建議佢平時攞去聽咯。嗰個 program 9分鐘啦，咁佢9分鐘之後咧，如果個身體覺得需要咧，佢會繼續想聽落去嘅，即係重複聽多次啊。咁係冇 overdose 嘅，係一個好天然嘅方法嚟，同埋冇入侵性嘅方法嚟調理翻個神經系統。咁你見到咧，即係你聽25分鐘之後咧，見到嗰個腦嗰個電波腦嗰個 activity 咧，已經係變晒。亦都講埋少少營養產品，有啲咩營養產品可以幫到啦。咁頭先我講緊嗰個神經細胞嘅反應太犀利咧，咁其實第一樣嘢就係要配翻個鎂俾個身體，俾嗰啲神經細胞啦。咁呢個例如咧，呢個 relax 咧就佢就有足夠嘅鎂啦，同埋帶翻唔同嘅多酚可以 support 嗰個，即係可以保護住嗰個神經細胞啦。佢仲有個 taurine 啦 ，taurine 係好多人就諗住 taurine 係好似喺嗰啲 energy drink 裏面咧，嗰啲 Red Bull 啊，諗住會令到個人係好 excited 啊，但係好精神啊，好刺激個人啊。但係其實唔係嘅 taurine 咧係其實係個 transporter 嚟，即係咧佢可以帶嗰個鎂咧 magnesium 咧去到個腦嗰度啊，帶翻上去個腦度啊。所以taurine 加埋嘅鎂咧係特別係好嘅。跟住咧cortisone 咧就係例如可以 support 翻個腎上腺，呢個就係佢有好似啲人參你都知道啦，唔使係啦。人參可以 support 住嗰個腎上腺啦，等嗰個腎上腺可以做翻足夠嘅皮質醇出嚟啊。咁你就抗壓就會即係抗壓嗰個機會就會好啲啦。跟住咧唔係個個需要咧，但係咧你見到咧，因為嗰個腸道健康係好重要啦。咁你知道嗰個神經系統係會刺激到個腸嘅，所以咧如果呢個唔係個個需要，但係如果你見到有啲人係因為神經嗰個又太緊張啊，又有消化嘅問題啊，你可以配翻一個益生菌俾佢。我都要教一教大家點樣揀啲益生菌啦，因為其實咧益生菌係有好多喺個 market 裏面啦。有啲就話我有幾多1萬種類嘅唔同嘅菌啊，係嘛？咁其實咧，我想講你其實一粒丸嗰個菌嗰個有限啊嘛，係咪？咁其實你要揀個益生菌，唔係要揀你幾多，你要揀個功能性 ，OK？ 你唔好揀一個益生菌係樣樣都做少少啊！即係我俾個比喻你哋啦，即係如果你哋走去一間餐廳，
咁呢間餐廳咧又做 pizza， 又做點心，又做壽司，又做又做拉麵 ，OK？ 咁你覺得佢嗰個質素會唔會好啊？會定唔會啊？一般係咯，係咯，咁你都知啊嘛。咁你一個廚師會唔會做到咁多嘢？同埋會唔會做得好啊 ？OK？ 咁我如果走去一間餃子店，嗰間餃子店淨係做一樣嘢，就係做餃子，你覺得嗰啲餃子會唔會好過第一間嗰啲餃子啊？係因為佢淨係做呢樣嘢噶嘛。咁但係益生菌一樣啊，即係你唔係睇唔係呢個益生菌樣樣都做少少，但係冇一樣嘢做得好。你要揀個功能性啊！我例如呢一個益生菌咧，佢可能有兩種菌，但係呢兩種菌咧嗰個功能咧就真係幫個腸消炎同埋幫個腸道嗰個功能可以提升佢咯。其他功能咧就唔搞啦，即係好似免疫力啊呢啲嘢，全部都係要睇其他菌。Okay? 所以益生菌係咁樣揀嘅，同埋啲益生菌唔可以代替我哋腸裡面嗰啲菌嘅，佢係經過嘅啫。你有3個星期嘅時間咧，俾佢個功能去即係攞佢嘅功能，跟住之後咧佢就會走㗎啦，係啦。因為我哋個益生菌腸道益生菌係太穩定啦，係改即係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嚟改咯。最尾嗰個咧就係 HP 就真係保護嗰個胃啊，因為其實嗰個神經系統緊張嗰陣時咧，咁其實成日會刺激到個胃。你刺激個胃咧就會有好多人有嗰個幽門螺旋菌嘅機會咧係大好多嘅。咁呢一個係有嗰個即係有唔同嘅好似嗰個薑黃素啊，有一種益生菌咧裡面咧專係俾個胃嘅，保護個胃。咁呢個就係咯，呢個就唔係個個需要，但係如果有啲人好容易胃痛啊，咁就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咁我講到嚟呢度，睇你哋有冇啲咩問題啊？係。我問題，即係你有關呼吸嗰個問題啦。係。我覺得呼吸同我哋個 blood oxygen level 好有關係。咁 blood oxygen level 其實同我哋個 mood 又好有關係，有冇level 啊？係啊，你講得啱啦。其實嗰個氧，即係我哋身體嗰個氧氣係好重要啦。咁其實好多人已經係我成日睇 consultation 嗰時，好多人係已經唔記得咗點樣呼吸啊。即係呼吸未必，即係可能我呼吸一半啦，定係即係唔記得咗點樣呼吸，深呼吸啊呢啲嘢係好少機會做個運動嘅機會又少啦。咁其實我想講即係嗰個呼吸係一樣嘢啦，但係你 oxygenation 咧，你亦都要靠嗰個身體嗰個血嘅循環好唔好啊嘛。所以鐵都好緊要。所以咩話？鐵啊！係啊，你講得啱啦，係咯，鐵係好緊要啦。咁其實大部分嗰啲小朋友啊，大部分嗰啲女士啊，亦都係缺乏鐵啊。所以如果有你哋知道你哋本身嗰個鐵質唔係好咧，平時食嘢嗰陣時咧就個時間咧就冇飲茶冇飲咖啡，就分開嘅時間隔開佢飲。你哋飲茶飲咖啡咧，到時就會 block 住你哋平時食嘢嗰陣時嗰啲鐵質吸收啊。我有幾多即係譬如好多時候我哋瞓覺嘅時候咧，一瞓醒就心情唔好嘅。因為點解咧？個 blood oxygen level太低，所以有個 suggestion 即係發咗噩夢之後咧。你又幫佢深呼吸啦，咁你就會心情會好好多。嗰個平時醒個心情就 depend 幾樣嘢啦。depend 你講得啱 oxygen level 咧，但係我亦都覺得係 depend 嗰個你嗰個多巴胺係咪有機會提升翻啦？因為你朝頭早嘅時間係應該多巴胺同埋個 procession 係提升得最高㗎嘛。所以其實節奏係好緊要啊！食嘢節奏啊！你如果朝頭早你一起身未食早餐之前咧，做10分鐘運動 ，OK 做 push up， 我唔知做 squat， 我唔理你做咩運動，但係做10分鐘，到時咧你嗰個情緒亦都係唔同。你例如咧，如果你朝頭早出街嗰陣時曬10分鐘太陽咧，你嗰個情緒亦都唔同啦。
OK， 因為你係會 reset 翻嗰個荷爾蒙嗰啲嘅 timing 啊。Magnesium 嘅喺嗰個 neurotransmission， 即係嗰個即係嗰個即係你知道嗰啲neuron 有啲gates 嘅 magnesium 係一個 upper 嚟嘅係咪？係一個咩話？即係excitatory 嘅係咪？佢唔係 excitatory， 你係需要嘅。我知，但係即係佢譬如血管裏頭有好多 iron， 血裏頭有好多 iron 嘅，有啲係 calcium 係一個即係比你安靜啲嘅。Magnesium 咧就 up 啲嘅。Lithium 咧就俾佢即係降低你個 activity， 即係個 inhibitory 同埋 excitatory。Magnesium 咧佢有個功能就係你如果食咧佢有個 calming effect 啊，即係個人係會 relax 啦。calcium 差唔多嘅。係，但係佢對個 magnesium 佢仲有即係如果你瞓覺前食咧，佢就會令到你容易瞓覺。係 calming。係啦，會 calming 嘅，同埋你即係知咧，即係嗰啲人做運動嗰啲要成日抽筋，我哋都係俾 magnesium 佢哋㗎嘛，因為啲肌肉係可以講relax 翻嗰啲肌肉。點解喺嗰個 initial 嗰個 stress 嗰個 stage 要需要 magnesium 俾佢 calm 你 down 嘅話，你 stress 佢梗係要即係比較 excite 佢咯。你就用你一緊張咧，就用嗰個 magnesium 用個尾用得好犀利，跟住你嗰個即係你長期緊張咧。好多人個 magnesium 係唔夠嘅，所以要補翻個 magnesium 佢。第一件事咧，你一緊張咧，你要諗 magnesium。係啊，有冇其他問題？有冇問題想發問嘅嚇？對生活嘅習俗啊、習慣你自己啊嚇。你話瞓晏覺啊嗰啲啊，瞌眼瞓啊都可以問下。我想問咧就係話，即係話講到咧人好容易缺咗鐵啊嘛，咁但係食咗即係有啲人就食鐵啦，或者食鐵丸啦，但係又會影響嗰個吸收㗎嘛，即係如果你食咗某一啲嘢咧，會令到個吸收唔好咯。係啊，鐵質唔係咁容易提升翻嘅。係啦。咁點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嘛。譬如假設你就嚟講細路仔啦、大人啦，都會容易，尤其是女性啦，係好多都會缺鐵㗎嘛。咁佢應該要點嚟先可以吸收翻佢真正嘅鐵咧？即係對佢嘅身體有用咧？其實鐵質嘅問題咧，你可以咁講，即係你即係大家都知食紅肉啊，會個鐵質係好多啦。咁其實有兩種，你即係有兩種鐵質嘅你可以吸收嘅。第一就係嗰個肉裡面嗰個，即係紅肉裡面嗰個鐵質咧。呢一個鐵質咧就多啲啦。咁你就因為其實鐵質嘅問題咧，你太多亦都唔好啊，太少亦都唔好。你食紅肉嗰陣時咧，咁你個身體就會吸收晒嘅。即係如果你食例如植物嗰啲鐵質咧，你嘅身體差唔多夠嗰陣時咧，佢就可以停咗唔吸收啦。但係肉嗰度嗰個鐵質咧，個身體就會吸收晒。咁你太多，即係你嗰陣時太多，平時太多鐵質嗰陣時，都會容易氧化，容易令到發炎啊。所以我都會建議咧，即係如果你平時嘅鐵質係少咧，你可以用翻一啲叫做好似嗰啲螺旋藻啊 spirulina 嗰個鐵質咧係多啦，但係佢係比較植物嘅鐵質嚟嘅，所以係比較安全啲啊。咁你可以即係可能每日去食幾粒呢啲螺旋藻咧，幫你嗰個鐵質會提升翻。好多運動員咧都係需要鐵質啦，佢好多運動員都係用呢個方法嘅，同埋一個天然嘅方法嚟嘅。同埋記住我頭先講，即係食嘢嘅時間啊，唔好飲茶，唔好飲咖啡啦，隔開兩個鐘，如果你哋要飲嘅話，係。想問下咧如果係知道面對一個好 high stress level 嘅一個情景，譬如行入去一個會議，個會議咧嗰啲人即係知佢會質你㗎啦咁樣，咁又或者你去上台要講嘢，有啲人咪會緊張啊 stage fright 啊發台瘟啊啲，咁點樣可以喺之前係咪食 supplement 已經即係幾耐之前食呢啲 supplement 可以幫到？因為呢個可以係一個心理嘅嘢啦，
但係如果呢啲 supplement 係幫到，咪可以再容易啲去處理咯。係啦，我今日講嗰啲嘢其實都所有嘢都可以幫到嘅。你要明白一樣嘢，就好似我講咧，唔好淨係靠一樣嘢。OK， 甚至我 supplement 咧，我都唔會建議人係長期用嘅。OK， 唔好依賴營養產品。但係咧我每次俾 supplement 人咧，我都會第一叫佢改善佢嗰個生活習慣先，佢個飲食啊，佢嗰個運動量啊，嗰個 supplement 就係 backup 嚟嘅。OK， 講翻你個問題咧，咁其實咧你可以用唔同嘅方法一齊去處理啦。你啱啱咪見到有個呼吸嘅方法嘅，咁你平時咧即係呢個你知道有緊張嗰個時間嗰陣時咧，你就每日做3次3分鐘嗰個呼吸嘅 exercise， 可以睇住手機嚟做。再加上好似嗰個啱啱講帶翻足夠嘅鎂俾個身體咧，等我可以抗壓啦。OK， 咁呢啲都係好嘅。加上如果你再做翻少少運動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抗壓嘅方法嚟嘅。可以。第一即係我好贊成啊！即係如果你有 stress 咧，最好 reduce stress 嘅方法去運動。我以前都同分享過就話，如果你同人鬧完交之後咧，第一樣要解決問題咧，就走去游水咁啊。咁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如果你遇到一啲好 stressful 嘅 situation 咧，take B vitamins、stress formula 嗰啲咧，可以幫你解決個 stress 個 issue， 即係你個心情會好好多。Thank you。可能唔係真係咁簡單，因為我睇到新聞咧，有個 court 咧，佢係處理嗰啲家暴嗰啲，最近嘅新聞嘅啫，唔喺香港，唔知喺邊度，唔記得咗係咪？佢哋個 court 嗰度處理家暴嗰啲咧，佢係要帶啲狗仔咧入去個 court 嗰度咯，佢係愛嚟咧嗰啲被家暴嘅人咧去講嘢咧，等佢哋唔好情緒激動咧，去摸住啲狗仔。如果有咁容易，佢就唔使搞咁多，點解帶啲狗仔入去個 court 度咧？係啊，既然專家覺得要即時去 calm down 嗰啲被家暴嘅人，等佢落口供可以清晰，可以 calm down，咁就唔使用狗仔啦，即係你講緊係好嘅，因為其實咧有唔同方面啊。你啱啱講即係就算係去出嗰個情緒嗰啲問題，定係嗰個抑鬱嘅問題啊。你其實有唔同角度睇啦。但係咧，即係你而家講緊嗰個係 psychology 嗰一方面啊。我係需要嘅，我亦都係贊成，即係你係，但係我而家嗰個 point of view， 即係嗰個角度咧，係用嗰個 lifestyle 嗰度處理，即係你嗰個 psychology 嘅方法係 work 係需要，但係咧唔係等於一係 psychology， 一係就 biology 㗎嘛，你兩個一齊配合㗎嘛，即係你用 psychology 嗰個方法。但係你你平時個 lifestyle 亦都要執一執去，等嗰個抗壓嗰個功能係大啲。咁你兩個配合係咪有一個好好嘅協同效應咧？OK， 好。咁如果冇其他問題，咁我就多謝大家啦。係啊 ，thank you。